好啊，今日咧就繼續翻到嚟啦。今日咧就而家個櫃咧就基本上咧都裝好晒噶啦，裝晒落去噶啦，係啦，上晒螺絲噶啦。今日翻到嚟要做嘅嘢咧就係第一咧就係包括做收口啦，呢啲天花收口啦、牆身收口啦，係啦，呢啲就要做翻啦，開翻噏啦，界翻就好佢啦。咁然之後就打翻條膠落去咧就收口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。咁一個地櫃咧，亦都要裝翻個嗰個雲石台面噶啦，係啦，嗰個石嘅面啦，就擺晒喺度噶啦。呢個就連埋個星盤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就裝完之後咧，就裝埋個抽油煙機啦，抽油煙機送咗過嚟啦，係啦，應該裝埋去，係啦。咁另外呢度就有個路軌係啦，呢度就擺個玻璃嘅燙玻璃嘅，係啦。我今日咧就會做埋呢啲，師傅咧佢就會做埋個去水。係啦，呢度咧就有嗰個冷氣去水啦，喺嗰邊走過嚟啦，咁然之後就有個升盤去水啦，要做翻咯，係啦，好，同埋下面咧個地櫃咧都有收口嘅，一直板收口嚟嘅，係啦，今日就主要做呢幾樣嘢，好，執定架餐就開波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就準備收工啦，係啦，而家呢個櫃咧就基本上大致完成噶啦，係啦，都80%噶啦。係啊，就可以望望啦。首先咧就係個地櫃咧，咁呢兩道門咧就裝咗嘅。咁跟住咧，呢啲櫃桶啊、門啊，全部都未裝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度嘅來去水咧都仲未搞嘅，所以咧裝咗就會頂住晒，就再搞唔到來水啦。咁所以咧之後咧整晒來去水咧先會裝嘅，係啦。啲門咧就崩晒喺度先咯，係啦，就唔理佢住。上面咧就搞掂晒噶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啲門咧。櫃門咧都裝埋，係啦，咁亦都校過啲門噶啦，隨即都係啦。最緊要就係兩道門係平啦，咁條罅就唔好咁闊啦，係啦，咁樣係啦。就開個門睇下啦，呢度係啦，就擺埋層板落去啦，就擺定先啦。之後等個客佢自己就再改啲層板位置啦，係啦。呢度有兩塊嘅，係啦。呢度咧就抽油煙機嚟嘅，有一塊喺度都開咗噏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咧，呢度就有冇咧？呢度有，之後就再擺，可能呢度一塊，嗰度一塊咁樣啦，係啦。呢個咧都擺埋噶啦，呢個咧就開晒噏噶啦，呢塊板係啦。跟住就呢個位置咧就冇層板嘅，係啦，因為要預翻個抽油煙個桶，係啦，呢度就有兩塊嘅，呢度就冇門嘅。另外咧，嗰啲收口條都做咗啦，上面咧都打晒個白色填縫膠啦，跟翻個天花嘅顏色啦，係啦，同埋櫃都係白色嘅，係啦，所以而家咧就靚靚仔仔噶啦，係啦，呢啲都打晒膠。另外咧個雲石台面咧，其實咧都已經咧就放好咗上去啦，但係其實咧而家咧就未黐嘅，係啦，即係其實咧而家都係喐得嘅。哇！呢個好重，咁我唔拎起住先啦。係啦，等之後咧先搞好集水喉咧，之後咧就先再黐翻佢。係啦，主要因為咧今日有兩個人，聽日咧就得一個人嘅啫，咁所以咧就要搬咗啲板上去先。係啦，因為一個人咧就好難搬嘅，特別呢塊咧就太重啦。呢兩塊咧其實咧都還可以一個人搬到嘅，呢塊太重啦，同埋咧佢太 fit 啦。即係你見到啦，佢呢度咧其實基本上咧都係貼晒個牆身噶，係啦，都冇乜空隙噶啦，係啦，呢度稍微有一兩分嘅少少嘅空隙咧俾你走晒嘅啫，係啦，其實咧太 fit 嘅話咧，即係你一有少少唔啱咧就入唔到去噶啦，係啦，所以咧就即係兩個人搬嘅話咧就會好啲咯，係啦，之後呢度咧都會有翻條擋水咧就會封翻去嘅，係啦，咁樣，今日咧就大概係咁多啦，好，拜拜。